為推動教會的家庭進行家庭祭壇，每月會為大家準備一條短片，內容可以按自己的需要選取適合使用的部分，可自由加入詩歌、遊戲等等，配合你的需要。讓我們建立以主為首的家庭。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啊！又係我哋一個月一次家庭祭壇嘅時間。今日咧嘅主題係為拯救靈魂嘅熱情。經文咧記載喺哥林多前書9章23節。我哋咧一齊嚟合埋手，眯埋眼祈禱。慈愛嘅父神，感謝你拯救咗我哋，並咧令到我哋成為你嘅兒女，為此而感到感恩。喺呢個時刻，我哋懷住渴望同埋期待你恩典嘅心，全心全意嘅去敬拜你。求上帝你幫助我哋，懂得咧全心全意嘅交託俾你。以上禱告交託奉主名求，誠心所願。而之後咧，我哋一齊讀今日嘅聖經，就係記載喺哥林多前書9章23節。1、2、3，凡我所行的，都是為福音的緣故，為要與人同得這福音的好處。哥林多前書9章23節。都請小朋友咧可以揀一首詩歌，可以同爹哋媽咪分享。我分享完呢首詩歌，一齊敬拜完天父之後咧，我哋就一齊繼續翻嚟聽故事啦。今日咧揀咗本繪本，叫做《浩比的耶誕節》。耶誕節咧，即係我哋所講嘅聖誕節。佢係由歐希利傑森去作嘅一本好精彩嘅繪本嚟㗎。呢本繪本咧係講述浩比同埋小杉佢哋嘅聖誕節係點樣過㗎啦。雖然我哋唔係聖誕節，但係咧我哋預先嘅去睇下呢本故事講咩先。今日咧係12月嘅第一日，佢咧望向窗外面，望住白蒙蒙嘅雪景，彷彿咧已經進入咗聖誕節嘅氣氛啦。佢覺得咧今日開始一定係會迎接住一個好精彩嘅聖誕節嘅。浩比咧佢興奮到喺屋企度走嚟走去，佢咧好想將呢份喜悅咧分享俾佢嘅好朋友知道，而佢嘅好朋友就係住喺佢隔離屋嘅小杉啦。浩比咧着好咗雪靴，戴好咗雪帽，亦都咧戴上咗佢嘅頸巾，準備出發去揾佢嘅朋友仔啦。佢到小杉屋企門口，佢咧敲門，咦？點解冇人應嘅？佢咧將耳仔貼喺門板上面去聽。點解小杉唔應門㗎？今日已經係12月1日啦，點解佢到而家都未應門嘅呢？哎呀，好奇怪啊！今日咁重要，不如我衝入去叫醒佢先得啦。佢一定係未起身，咁開心嘅日子，梗係要早啲起身㗎啦。於是咧，佢就大聲嗌：小杉 ，hello 啊，快啲起身啦！早晨啊，小杉。哎呀，你唔好搞我啦！小杉啊，小杉做咩事啊？今日係我最中意嘅聖誕節哦，應該都係你最中意嘅聖誕節嚟㗎喎。算唔係啊，係你中意聖誕節啫嘛，都唔係我。哎呀，今日聖誕節，你俾我瞓多陣啦。乜你唔中意聖誕節嘅咩？我以為你好中意添。不過冇可能㗎喎，冇人會唔中意聖誕節㗎喎。等我諗個辦法令到你重新愛上聖誕節先得咧。唔係啊，我從來都唔中意聖誕節㗎啦，所以你唔好諗辦法啦，唔好阻住我瞓覺啦。喺呢個時候咧，浩比捉住小杉，好興奮咁搖佢喎，就話啦：我一定要令你重新愛上呢個聖誕節啊！事實上啊，我已經準備咗最正嘅聖誕節要同你一齊過啦。你睇下，呢個係我嘅聖誕節清單啊！我哋一齊做啦！哇哇哇！各位小朋友，我哋睇下入面有好多聖誕節活動喎，有揾聖誕樹啦、堆雪人啦、揾小杉啦、做天使啦、玩天使啦、喺個雪地度整天使啦、打雪仗啦，好多喎！唔知小朋友你又曾經同爹哋媽咪做過幾多個呢？浩比咧拉咗小杉咧去到一個聖誕市集嗰度喎，浩比就話啦：你睇下呢度啊，啱晒啦！因為咧呢棵樹廣場中間嘅呢棵樹今日就會做聖誕節點燈儀式啊，一定好開心嘅。哎呀，呢度咁多人，咁逼咁嘈，
好辛苦啊！哎呀，你唔好逼埋嚟啦！哎呀，點燈儀式而家開始啦！請我哋嘅總統為我哋進行剪彩儀式。哇！點咗燈之後，成條街嘅佈置都睇得好清楚啊！哇！真係好靚啊！小秋，你睇下嗰度，你睇下嗰度。哎呀，而家仲逼個球先啊！哎呀，唔好推嚟推去啦！哎呀，真係咁多人想唞啖氣都覺得好辛苦啊！唔係啊，小插，你過嚟睇下，我仲要去邊啊？哇！小插睇嚟唔係好中意咁多人嘅地方，佢咧冇聽到奧比嘅興奮，佢咧喺混亂當中揾咗一個安靜嘅角落，佢坐低咗。佢咧睇唔同鋪頭入面嘅擺設，唔同嘅玻璃箱入面唔同嘅產品，佢咧去欣賞住呢一個雪景。學比咧好快揾到小杉，又好捉住佢，就同佢講啦：小杉啊，小杉，係時候要嚟我嫲嫲嘅聖誕工作坊啦！佢每逢聖誕節都叫好多人去佢屋企度一齊整一啲聖誕嘅裝飾，好好玩㗎！學比咧敲一敲台面上嘅玻璃杯，準備講咧一年一度嘅歡迎詞。哇！場面好墟冚啊！全條村嘅人咧都去學點樣做聖誕節嘅裝飾，又學點樣包禮物啦，又學點樣做聖誕花環啦。哇！但係呢個時候，你睇唔睇到學比？你睇唔睇到小插喺度做緊咩啊？小插啊，小插，你快啲過嚟一齊整聖誕裝飾啦！小插咧就一齊同學比咧坐埋咗一邊，去跟住嫲嫲咧去學整點樣整，去學整聖誕裝飾喎。但係咧，小插好似遇到啲啲困難。學比咧搭住佢膊頭就同佢講啦：小插啊，其實好簡單㗎咋，你照住說明書咁做。嗱，首先左邊搭過嚟右邊，右邊又搭過嚟左邊。嗱，搓成一個長條之後咧，又轉個圈，轉個圈之後咧就黐啲花，黐呢個，黐呢個，黐呢個。但係咧，小杉咧唔係好享受呢個作品喎。佢咧將呢一個作品越整越混亂，越嚟越唔中意佢手上邊嘅呢一個作品。佢就話啦：哎呀，好乞人憎啊！每樣嘢都要捲埋嚟，捲嚟捲去，哇！好難整啊！算啦算啦算啦，我將呢一個咧擺嚟呢度，將呢個擺嚟呢度，揸埋一嚿。哼，你睇下。呢個就係我特別整嘅聖誕節波波。學比見到佢呢個聖誕節波波，就同佢講啦：哎呀，小插唔係咁做㗎，你要照住步驟，一步一步做㗎嘛。喺嫲嫲見到小插個面有啲唔開心嘅時候，佢就走過嚟同小插講啦：哎呀，呢個聖誕節波波好有創意喎，小插，其實你做得好好啊！你中意點樣整就點樣整啦，唔一定要跟說明書㗎。當佢哋整完之後，學比咧就同小插講啦：清單上下一樣嘢咧係，你會覺得好興奮啊，小插？我一啲都唔覺得興奮喎，係雪橇日啊！太正啦，我哋一齊玩雪橇啦！學比咧又帶到小插去返小插屋企，去幫佢咧佈置佢屋企入面嘅聖誕裝飾。小插啊，唔係咁樣掛㗎，聖誕襪咧要掛高啲，再高啲，再高啲，高啲，高啲。啊，太高啦，太高啦，放翻低少少。嗱，放翻右少少咧，咁就中間啲。哎呀，你太右啦，左翻少少，左翻少少。哎呀，低得少少。哎，夠啦，好煩啊！你不斷叫我指嚟指去，你自己掛晒佢啦，全部都俾晒你整啊！我真係唔想做呢啲嘢啊！再嚟咧，又要佈置屋企出面，又要佈置雪屋同埋屋頂，哎呀，太多嘢啦！點解唔可以你做晒咪得咯？你有要求啫嘛，我都唔使。拜拜啦，拜拜。學比咧同小插完成咗好多好多聖誕節清單要做嘅嘢，一個又一個咁樣完成。佢係經歷咗好多好多嘅事情，但係小插好似都唔係好開心。佢咧成日都走埋一邊，好想休息下咁樣喎。就喺聖誕節嘅前一日，學比咧捉住小插嘅手，佢哋咧一齊去裝飾呢一個聖誕樹。佢就問小插啦：小插啊，呢幾個掛飾要掛近啲，就係分開好啲咧，
就係顏色要分開啊，但顏色擺埋一齊又好靚喎。哎呀，點樣掛？點樣掛？不過其實都係你想掛啫。不如我嚟教你掛啦。當小杉聽到呢句説話嘅時候，佢終於忍唔住啦，佢就話啦：你唔睇聽我講㗎，你想點掛就點掛啦。而家係你中意聖誕節啫嘛，其實都唔係我中意聖誕節。酷比終於靜落嚟，佢問小杉：做咩事啊？但係你經歷咗咁多嘢，你都唔中意聖誕節啊？哎呀，規矩太多啦，清單要做嘅嘢太多，所有林林總總嘅嘢太多啦，又要忙呢樣忙嗰樣，佈置呢樣佈置嗰樣，太麻煩啦，一大堆嘢。喺呢個時候，酷比咧佢就諗啦，原來你唔中意咁嘅聖誕節啊？咁你平時你以前係點樣過聖誕節㗎？小杉咧佢諗咗一諗，佢就話啦：聖誕節啊，聖誕節咧最好能夠坐喺一個角落頭去睇下出面嘅雪景，能夠平平安安、好平和嘅、好寧靜嘅，咁就係最舒服嘅聖誕節啦。所以咧，我諗坐喺個窗邊，能夠睇啲雪慢慢咁飄落嚟，其實已經好正啦。喺呢個時候，酷比咧好似明白咗一啲嘢。就喺聖誕節嘅當日，酷比咧走嚟走去，不斷咁預備唔同嘅嘢，又打電話俾嫲嫲，打電話俾佢嘅朋友，邀請佢哋咧嚟到屋企食大餐。喺呢個時候咧，小杉做緊咩咧？佢瞓緊覺啊！睇嚟進行得好順利，佢咧揾到自己中意過聖誕節嘅方式。原來對酷比嚟講，佢呢個過聖誕節方式已經好足夠啦，都唔需要逼佢做啲乜嘢啊！而喺聖誕節最高潮嘅時候，佢哋咧交換禮物。酷比咧準備咗一份聖誕節禮物俾小杉喎，佢咧寫咗一張卡送俾小杉。張卡係咁樣寫㗎：親愛嘅小杉，從今日起，每年嘅12月，我都唔會再逼你過我想要嘅聖誕節，你咩都唔使做。我咧就係想將世界上最溫暖嘅擁抱能夠擁抱你，咁就最好啦。你最好最好嘅朋友。酷比。小杉睇到呢張聖誕卡嘅時候，佢覺得呢張卡係佢收過最好最正嘅聖誕節禮物啊！多謝你啊，小杉，多謝你啊，酷比。其實咁樣安安靜靜嘅聖誕節係我覺得最正嘅聖誕節嚟㗎。原來愛嘅表達有好多種。喺呢個故事入面，酷比咧好中意佢嘅好朋友小杉，但係咧一直咧都用錯咗方法。佢咧好希望小杉去做一啲佢覺得開心嘅事情，佢遺忘咗其實小杉根本喺呢啲事情入面，佢都經歷到唔到嗰種嘅開心，經歷唔到嗰種愛。但係去到呢個故事嘅最尾，酷比咧俾一個好寧靜、好安穩嘅聖誕節俾小杉，小杉好享受其中。今日咧嘅信息就係關於呢一種愛嘅表達。爹哋媽咪們，我哋成日都以為我哋嘅小朋友好需要唔同嘅知識，好需要手提電話，好需要打機。但係原來喺最深入面、最深入面，我哋嘅小朋友究竟需要啲咩咧？當中嘅表達可能係好唔同㗎。通常咧，你各位大朋友，你都分享下你自己平時中意做啲咩咧？亦都想小朋友分享俾爹哋媽咪知，你平時最中意做啲咩咧？今日哥林多前書，保羅教導我哋，佢話對住好多嘅人，佢都有好多嘅自由，就好似酷比咁樣，佢有好多嘅自由去過佢想過嘅聖誕節。但係當佢想將呢份聖誕節嘅愛去傳俾小杉嘅時候咧，就好似保羅佢將呢個基督嘅愛，將呢個福音去傳俾佢身邊嘅人嘅時候咧，保羅選擇佢去成為身邊嘅人。就好似佢要傳福音俾猶太人嘅時候，佢就成為猶太人；當佢將福音想傳俾一啲外邦人嘅時候，佢就願意追隨住外邦人嘅習俗，去走出自己嘅安舒區，走出自己習慣嘅快樂，去遷就其他人感受愛嘅方式。其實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都要學習呢一份紆尊降貴嘅形象，
唔好將自己睇得好高，而咧願意走出自己嘅安舒區，將呢一份愛帶到去需要呢份愛嘅人嘅隔離，唔係高高在上嘅，而係設身處地嘅同佢一齊經歷呢份愛。呢份愛未必係坐喺張台上面一齊撳住個電話，而更加確切嘅係喺台上面一齊食過一餐飯，互相嘅去經歷佢想經歷嘅呢份愛。呢份咧其實係好困難㗎，但係願意咧我哋一齊嘅去學習。最後咧我哋都一齊祈禱結束啦。親愛嘅天父，我哋明白為咗得到一個人嘅心去歸向上帝你，我哋咧必須徹底咁樣放低自己嘅成見，放低自己嘅習慣，放低自己嘅偏見，或者係放低我哋自己嘅喜好，願意調整自己去配合對方嘅需要。求你咧令到我哋嘅靈魂得救，亦都求主你保守我哋呢份嘅熱情唔好冷淡，亦都讓我哋幫助我哋喺生活入面去實踐呢一份拯救生命而甘心卑微嘅愛。求上帝你差派我哋每一個將呢份愛帶到去你所喜悅嘅群體入面。以上禱告交託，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誠心所願。咁今日家庭祭壇去到呢度啦，希望我哋每個月都能夠藉住繪本或者藉住唔同嘅形式，係一齊聚埋一個家庭，聚埋唔同嘅家庭成員，一齊有呢個家庭祭壇嘅時間。拜拜。